Hello，各位早啊！9點鐘盤講歐盤咁啊，今日放假，所以早啲拍片啦。因為之後我就全日 family day 就唔做嘢啦。係啊，所以正常我今日係應該唔會 trade 嘅。咁就算到啲，除非到啲大位啦，到啲大位，即係總之今日我係唔會做啲 scalp 啊嗰類嘅動作噶啦。大方向上可以處理咧，都冇乜所謂嘅，因為都月尾啦，咁同埋其實會員學生都知道，其實呢個月嘅成績都唔錯，咁啊可以，其實係可以休息下嘅。當然就唔好話完全抌爛身子啦，只係休息嘅定義就係你可以選擇做與唔做咁解。即係呢個永遠我成日講嘅就係一個。我係唔想太過宗教，即係人係需要有自由意志嘅，即係永遠就係你做一樣嘢，你有得揀，咁就係好舒服嘅。無論你打工或者自己做老闆咧，人生嘅階段就係，如果你一揀嘅話，你一定係舒服過冇得揀，係咪？即係等同硬食。因為有啲朋友同我講過啊，佢而家比較苦啊，即係可能係要還緊債啊，或者有啲係喺生活上係仲係營營役役咁樣。我唔會直接同佢講，哇，咁你做交易咁你就可以搞掂啦，可以脫貧啊呢啲嘢，我完全唔會做呢啲咁嘅嘢。相反就係你無論投資投機都好咧，你一日未搞掂自己一個好良好嘅經濟狀況，而你去做嘅話咧，我覺得就我經驗都係比較容易自掘墳墓嘅，即係可能會聽到成日好多網上就話可以借錢槓桿啊嗰樣嘢，咁信用卡借錢唔使錢槓桿，然後做好多一啲叫做操作，令你多一筆短期嘅資金，然後去做呢樣嘢。我都係唔建議嘅，原因就係你未有一定嘅能力咧，或者你自以為自己有能力去處理呢件事咧，到最後心態做得唔好，到最後咧都係有機會會孭翻一身債。我就覺得好無謂啦。如果係咁嘅話，即係唔係好好，即係做依門技術啦，或者你學呢一套拳啦、期貨或者你投資股票啦，或者做任何一啲嘅投資決定，其實你一開頭要學習嘅係大量嘅風險管理，唔係講緊要賺幾多錢嗰樣，因為冇嘢係必賺嘅。OK，概率遊戲嚟嘅，即係如果喺期貨市場嚟講，係一個零和遊戲，對我嚟講概率遊戲嚟嘅啫。個個都賺錢，冇人輸錢就唔公道啊！邊個撳啲錢出嚟？咁同埋你要記住，有機會贏你錢嘅人，或者仲喺呢個市場贏緊錢嘅人，佢哋係咪一個 newcomers 定係佢哋一個 experience？咁當然啦，experience 嘅人都可以輸錢，可以輸大錢嘅。咁但係就係人哋喺個市場裏面都翻滾咗一段頗長嘅時間。你經常要問自己 why you 嘅問題，咁你憑咩可以喺呢個市場裏面贏錢？係咪？憑咩咧？憑你學到嘅技術，無論係 YouTube 或者上網或者睇書，可以嘅，我覺得係可以嘅，係啦。但係你要經過唔好話千錘百煉嘅練習啦，至少你試呢一個技術或者呢個學習模式為終身，或者為一個好長嘅學習嘅 learning cycle 嘅話，咁應該係有機會得到你想得到嘅。但係好多時，大部分情況嘅人咧，去到呢個位都係已經放棄咗或者損失爛嘅。But anyway，即係一開頭就先講下經啦，係啊，
其實就唔多想喺公開場合講經嘅，係啊，咁啊，但係今日有少少有感而發就講少少啦，係啊，咁啊，anyway 咁啊，朝頭早亞盤其實而家咧黃金嘅走向咧都係唔係劍走偏鋒嘅，即係都係會有反應嘅。8點或者9點呢啲時間咧，8點就日本嗰邊開啦，9點至9點半其實中國同埋香港準備開跑嘅時候，其實都係會有一定嘅成交量嘅黃金，係唔同以前嘅啦。咁黃金就雙頂咁執咗落嚟啦，呢啲位咁就我有講過上個禮拜就如果呢個位爆邊嘅話，就要向下睇嘅，即係依攤嘢有上堂嘅人就知呢個講乜嘢啦，就係一啲就係一啲三角嘅東西，睇下先，即係一啲咁嘅嘢啦。咁其實佢係會爆邊嘅，因為你要去想像一個事實就係咧，呢個應該有做過交易嘅人大概會明白去睇呢兩條線嘅。當初短期嘅時候，你要睇呢度會唔會做一個嘅測啦，即係喺呢度咁樣行。咁究竟呢個 first plan 會係咪喺呢度做，然之後落翻嚟啊？因為同呢個比較大嘅雙頂嘅位置，同埋有另一樣嘢我哋要注意，佢落嚟嘅時候，其實呢度係1:1嚟嘅，係一個我哋叫做成日講嘅橫行嘅比例1:1。咁可能唔係好清楚嘅，大家唔緊要。你用一個直觀啲去睇嘅時候，就係呢度有卡嘢，呢度有卡嘢。呢卡嘢如果要上去挑戰呢度嘅時候，呢個其實一個係相對比較重要嘅位置。係咁啊，而家就分開咗俾一條咁嘅下跌嘅動能，係咪？咁啊，一打咗落嚟之後，只要佢無力踩翻上嚟嘅話咧，我繼續傾向睇落嘅。咁但係夾住呢嚿嘢嘅時間咧，我係只係偏向睇落，即係但係我唔 confirm 佢一定跌嘅。係幾時 confirm 佢跌就係佢開始爆邊呢嚿位開始爆嘅時候，佢做呢啲咁嘅 retest 俾你嘅話咧，即係琴日呢度佢呢度行完橫行之後咧，佢其實俾一個幾好嘅反應嘅嘢。依下我反而冇做，咁但係朋友有做嘅，係啦，我知道朋友有做嘅，咁恭喜佢哋先。呢下爆咗邊之後咧，其實佢都繼續有喺度摁下。咁但係直至到依下爆邊咧，呢下爆咗㗎嘛，係4004嗰下關鍵位置嘅爆嘅啦。咁其實佢哋喺呢度睇緊呢樣嘢嘅。618又好啦，或者其實我試呢個嘅價格位置共鳴咧，對我嚟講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 entry 去諗跌嘅原則。所以如果喺依下即係對我嚟講係重要時間嚟嘅，亞盤嘅9點零10點啦，係8點至10點呢個 range 啦。咁喺呢度其實做咗第一下啦，618咁樣落嚟啦。唔想做618嘅，或者擔心佢繼續喺呢個位寫上去嘅，等依下嘅兩腳後手咯，都俾到嘢嚟嘅。咁啊，然後就扯咗落去，落到去。咁我成日講就係每件事都有終點嘅，即係你買跌又好，買升又好，你有終點。咁啊，你嘅終點其實就好簡單，又放翻去。即係當你買咗，你可能已經完成咗你1:1啊一啲嘅道理嘅時候，其實你有好多嘢你就要預示，究竟
我做跌要行到嚟邊度，係咪？咁呢度穿咗呢個位，然之後要重新出發啦，就係呢個。其實無論喺呢個位置拉又好，呢個位置拉又好，對我嚟講冇太大分別嘅。你只係知道有個區間俾你去處理嗰件嘢。睇下先，然後就呢度啦，你喺呢度拉都冇乜所謂，對我冇什麼影響嘅。好，咁放翻細去望件事啦。你話咦唔係喎，咁樣個呢度咁樣拉兩條618，大家睇嘅位都好唔同喎。係啊，我理解啊，我非常理解你嘅諗法。咁但係實際上，呢個只係俾我去知道呢個 area，即係呢個區域裏面我需要被注視啫。咁但係你又要諗啦，成50點嘅 area，咁我點搞啊？係咪？所以咧，你要判斷佢有機會要翻返去頭先我所講個 area 啦，咁你就開始要 set 一啲alarm去睇一睇啦。冇話即刻要入嘅，係啦。咁然後你哋最好畫啲重要位置出嚟去睇嗰件事啦。點為之重要位置啊？當初呢啲位啦，呢個位嘅淺位會俾人爆啦。呢個位啦，呢個位有機會要俾人打爆佢啦。咁所以呢度會諗下放條線啦，因為呢度有流動性啦。流動性爆咗之後，咁佢提醒你，你爆咗流動性啦，多謝晒。係。咁另外你要注視嘅一個位就係要睇呢度啦，因為佢喺呢度嘅回測位啦，呢度亦都係揼上嚟，呢個兩頂揼上嚟，咁所以喺呢啲回測位裏面，你都係揾緊一啲反應俾你嘅。佢如果係試佢落嘅話咧，其實呢個位係要諗住去爆啦，即係爆完之後咧，你睇下佢落嚟有冇假突破向上啦，定係佢會喺度回測向落啦。係，所以琴日喺呢啲 moment 咧，做呢啲位咧，兩腳咧，就算向上都好啦，係啦，你都要諗翻幾樣嘢嘅。嗱，而家佢咁樣行呢個位咧，向上咧，好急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同樣時間你都要諗，我喺呢啲位裏面會唔會出現翻佢反轉嘅？你唔知嘅，係啊。咁但係你要開始問自己，究竟佢對呢個 area 個敏感度係點咧？因為你做即時啊嘛，你係 swing trader 就冇乜嘢影響啦。OK，但係你做即時嘅，睇呢啲咁嘅狀態，無論你想 scalping 又好啦，或者你想判斷形態，你想有一啲嘅亞盤想有一啲入蝕嘅機會，或者歐盤想入蝕嘅機會啊，其實佢到咗之後，你就要開始諗究竟佢想行邊走㗎啦，係咪？因為佢而家成個大動能最近期嘅大動能就行咗兩腳踩咗上去，但係同時間佢就會喺呢一個下跌嘅618裏面頂住咗。咁所以正常唔會喺呢啲位謀出手嘅，係啦。你知道佢係重要位置，但係冇人話你喺重要位置有能力要去出手。係，我唔會無端端喺個位買跌嘅都唔會，係，我會觀察下，佢可以假突破突翻落嚟嘅話，我先再諗，或者出兩腳確認。即係最好嘅，如果我要買跌嘅 set up 喺呢個 area 上面，呢個 area 上面。佢俾我最好係呢啲嘢，嗱呢度啦，亦都有禁區啦，係咪？其實而家就喺第一個禁區裏面殺一殺停，同埋呢一個底，睇下點呢度。如果佢真係做依類型嘅嘢嘅話咧，佢有收油嘅動作咧，喺呢啲位有逆行動我可以試。咁但係你都要預算就係佢可以係行依類型嘅嘢先上都得嘅，係喺度行運啦，即係喺度收呢啲咁嘢。
咁但係喺重要位置裏面行呢啲類型嘅楔形咧，其實落去爆都係相對合理，呢個其中一個諗法啦。唔係呢個諗法嘅，你想再保守啲嘅，呢個就再保守啲啊。嗱，佢咁樣落啦，然之後確認咗做咗個 M 底 M 頭啦，爆開咗，然之後佢咁樣行變下通咧，係啦，或者同呢度共鳴有618落翻去咧，咁喺呢啲位裏面揾 entry 你都係可以嘅，即係再後手多一步。咁啊，喂唔係喎，咁咪個 entry 冇咁靚仔咯。咁但係你又咁諗，你喺呢啲位做，咁你守翻88又好啦，守翻呢個頂又好啦。咁同呢度，哇！我要守差唔多廿零點喎。咁但係呢個位回測位嘅話，去做個踩落嚟嘅波段咧，就未必淨係到呢度，有機會佢會向下踩爆。咁所以就要睇你嘅 trade off 啦。咁我喺呢一段嘅時候，你嘅風險高咗，就係喺呢個位又掹翻上嚟啦。咁啊，輸就輸10零格啦。咁但係翻嚟呢啲回本位嘅存在性係高嘅，即係喺呢啲位咁樣買。OK，即係咁樣啦。喺呢啲位食晒喺翻個618位度做啦。咁喺呢度，咁你呢度係比較容易處理1比1嘅問題嘅都係。咁啊，然之後再睇呢度咧。我通常都係諗下點樣我入嘅時候係容易啲可以推到保本嘅諗法嘅，咁就冇乜點諗出面坊間嘅人點處理，咁但係我去嘗試傳授我一啲嘅諗法或者技術去做嘅時候，都係想防守優先多過賺錢優先考量嘅。係你越做得多個練習量喺個市場碌得越耐咧，即係你簡單嚟講就係你嘅 survival 能力越高越耐咧，就你越多經驗值就越容易咧喺呢個市場裏面繼續可以吸收，然後轉化，然後慢慢揾錢。係記住係慢慢揾錢，係啦，唔係一步登天，唔係一夜就1比10幾20冇話唔得嘅，咁但係你要諗點解係你咧？你有乜嘢足夠嘅證明話俾你聽係你 ？OK，咁啊係啦，黃金就而家其實 set 翻呢個位咧，即係對我嚟講係佢已經出咗噶啦，今朝佢行咗嚟呢度。咁所以我會睇佢俾啲咩我咧。而家如果我會做嘅話，即係如果我會選擇要做嘅話，就係睇下佢而家點樣去諗呢啲嘢。我傾向咁嘅，而家我傾向嘅係唔係話一定要長談，但我傾向有咁嘅想法。咁啊，睇下俾唔俾啊？咁啊，唔一定做我今日都咁，但係想法上我會咁諗。如果要變升嘅條件嘅話，最好就咁。做咁，佢咁樣行翻上通都好啊，起碼但係起碼要有呢啲嘢。咁啊 ，depends。咁啊，OK。然後講 BTC 啦，BTC 就我上個星期我喺群裏面已經講咗嘅，有啲嘢呢度謀咗嘅，用一個簡單嘅圖像思考嘅嘢都係。咁啊，咁大碌踩落嚟啦 ，OK。咁然之後最近嘅互換位其實就係喺我而家 set 緊呢個 area。呢嚿
可能未學過嘅人冇乜所謂嘅，即係如果你再拉長啲睇件事啦，成日拉闊啲睇件事，係啦。咁依個位或者依個位都冇乜所謂嘅，我擺喺依個位，因為有啲會用緊呢條線嘅，咁但係我冇乜所謂，即係擺最高擺最低對我唔係影響好大嘅喺呢個事情上面。OK，咁就呢度成嚿嘢其實係一個重要位置嚟嘅，先啊，呢個其實係呢個 circle area 係一個重要位置。咁好啦，咁呢個位置係共鳴位啦，咁但係佢唔一定到，唔到係冇所謂。最重點就係因為佢會翻嚟掂呢個兩頂，呢個頂係好鏟翻晒嗰啲嘢先。點解要視呢個頂為重要？就係當初我哋睇佢係行緊一個橫行嘅狀態啦，係呢個三角嘅位置咧，其實對我嚟講都係橫行狀態。咁啊，等佢爆邊嘅。咁但係佢爆嘅時候，呢啲位係 VM 爆，咁當初我 set 咗喺呢啲位諗住做操作嘅，係喺呢啲位做操作，唔係依格線嘅。咁VN 我冇做嘢，咁所以佢到星期一嘅時候就已經踩咗上嚟，係。咁 which 實更好啊，要踩咗上嚟，因為佢踩咗上嚟就佢爆邊啦，爆邊當初我嘅諗法就未有 intention 話一定要去做跌嘅。因為當初嘅諗法就最好係俾我有呢啲咁嘅嘢啦，係，其實而家都未必有變嘅，OK，只不過就係而家做緊嘅嘢就變成咁咯，做咗兩隻腳，做咗個 M 頭又係，然後就踩落去，咁踩落去咁樣我咁樣睇件事先啦，OK，想喺度咁樣爆咧，可以喺呢度或者呢啲位已經企穩咗啦，咁然之後踩落去，咁踩落去，咁知我者都知我喺呢啲位已經撳咗噶啦，咁我手多啲嘅，我手到呢度嘅原因咧，係原因就係咁，原因就係我睇到接近類似啲位咧，係應該係呢啲位咧，我會喺呢啲位裏面諗做1:1嘅動作嘅，係佢差唔多到啦，希望到啦，係。咁我每次做嘅切入，其實我都係好順逢諗點樣去令我容易啲保本，我先會去做處理嘅，唔係就好難處理㗎嘛。咁所以諗法上其實到我成個 trade 咧就係咁樣諗嘅。翻嚟呢度咧，咁佢再落就錦上添花，咁啊高興咯。佢唔到咧，咁呢個短期目標都係我去諗嘅一樣嘢嚟嘅。咁睇翻呢個頂咧，即係冇話守翻618或者嗰樣嘢。咁我睇緊呢個頂，咁可唔可以炒翻上去？咁當然可以啦，係咪？今日就同埋今晚係有 news 嘅，我記得係今晚有 news。今晚阿 Fred 又有大嘢講，咁所以正常都要收油噶啦。加上放假，其實就吹唔吹都冇所謂。咁但係依注我係有嘅，依注我係有嘅。咁喺呢啲位其實我已經 set 咗1:1會清一啲嘅。咁然後就會做嘢最簡單我啲動作推盤啦，然後翻嚟呢度，係咁諗法上就會係有咁嘅處理咯。咁BTC 就係咁睇，咁但係長遠 BTC 我會諗升嘅，都係而家就行緊，即係譬如佢而家行緊啲咁嘅嘢，唔係行緊啲比較好嘅軌跡嚟嘅，呢個唔係一個好嘅軌跡嚟嘅。對於冇乜點炒開嘢嘅朋友，其實呢個噩夢嚟，係
咁所以我喺呢啲位保守都好合理，因為佢係有機會行喇叭扯上去，即係佢係有機會咁樣行完呢啲嘢，然之後又會咁樣又可以咁嘅，唔知嘅，係啦。只要我喺個短嘅波幅裡面去尋找一啲嘅 entry 去做嘢啫，係。咁但係大方向咁睇都可以合理嘅。咁啊，而家佢點走就唔理佢啦，即係至少要等佢出咗一樣比較清晰嘅息率，我先再搞佢。OK，咁就咧再睇咩好啊？咁啊，睇埋 yen 啦，不如。好，其實 yen 即係外幣有發生同樣差唔多非常要睇嘅嘢，就係又係呢個位置啦，好 key 嘅位置，好 key 嘅位置喺度做咗打破啦，然後佢回測咗係喺618回測嘅，咪接近100咧，定係1:1？係100喺618回測咗啦，冇喺呢個頂度回測，翻嚟呢個 area，翻嚟呢個 area 回測係可以啦，咁啊，因為同呢度做價格互換係可以嘅，係咁啊，當初諗住呢啲位就正啦，佢踩上嚟回測就要諗，即係當初有呢啲咁嘅嘢就諗呢啲嘢，即係佢踩到嚟呢度咯，翻嚟618咯，咁啊，梗係繼續向上打啦，咁啊係啊開心啦，啲 yen 勁平啦，係咪咁樣做？咁但係佢又冇喎，佢又喺翻呢個位做翻個雙頂，係，但係無端端即係唔係無端端嘅，佢喺度做 M 頭咧，我嘅注意力又係得幾款嘅啫，即係佢唔想上啦，佢得幾款嘢行嘅啫，而家一係咁啦，係咪落翻嚟啦，慢慢啦，上翻去啦 ，A plan 啦，減速啦，再做一下橫行 retest 咁樣上去啦，係啦，咁啊第二形態咧，咁就我睇下先，第二形態可以咁樣諗啦，直接急速落啦，係。咁行呢種橫行嘅話，就要小心啲，因為有機會會有假突破啦，或者真係咁樣直落啦。係 OK，咁就要睇下佢有冇出翻呢啲嘢，咁樣洗一洗，然之後上翻去啦。係頭先嗰兩款我都傾向會多啲嘅，係即係而家成個大圖裡面都係諗升為主嘅，係暫時。咁但係冇話100% 升硬㗎。冇絕對嘅，咁但係傾向呢兩款向上踩係比較優先。咁啊，因為都天線嚟嘅，所以你用呢種咁嘅相應諗法咧，就睇翻件事啦。呢度減速啦，然後落得好急嘅回測，咁即係其實佢呢度嘅空間咧，都係會想踩落去，起碼想踩落嚟試下呢個位先，短線。點為之短線？再短啲，即係呢啲位佢會回測咯，諗住。而家佢做咗回測以下，嗱，即係呢個位咁樣，佢做一下回測啦。但係呢度做咗兩腳，咁所以真係想出手咧，就 set 呢個位望一望，因為佢行咗兩底兩頂咧，行呢個位係，咁我就會 set 個 alarm 望一望，sorry 喺度，咁啊 set 個 alarm 望一望啦，咁啊
睇呢啲嘢。咁啊，可以又係有兩個取向嘅。佢而家呢度就落啦，但係我多數都會中意等依下嘅。咁啊，有假突破，有一啲嘅錢被洗走，然後去做嘅 momentum 咧，多數都係會舒服好多。同埋呢度有個好清晰嘅所謂嘅 liquidity 想去打啦。咁啊，打完呢個位之後就可以去諗嘢。咁啊，所以想謀跌嘅位，其實而家可以喺呢啲中間裏邊做。你手白白都冇乜所謂，即係或者可以等佢出完呢嚿嘢，係啦。我再 aggressive 啲咧，就應該會係守呢度咯。如果有呢啲嘢嘅話，咁就等佢翻嚟呢個位做。咁啊，可能已經去到中軸嘅位置，我已經可以1比1咗啦。係咁啊，翻嚟呢度嘅時候就可以再減倉。咁啲人就會同我講：喂，咁樣咪賺好少咯。係，咁你又開始喺度諗緊賺好少同好多嘅問題。我要做嘅嘢係要做啱嘅事，係啦，唔係要諗賺多賺少嘅事。你嘅 accuracy， 你嘅準確度做得越多嘢係越啱，係啦。咁蛇仔兩棟就會慢慢累積嘅，係。你好貪心，淨係諗拗嘅，冇問題，係啦，冇問題。概率遊戲嚟㗎嘛，都係你諗拗咁，但係你要接受到輸嘅風險啦。你要接受到即係譬如就算其實咁樣，我都會接受到我去再做，佢再做依下，我咪輸錢。佢喺度無端端做多一隻腳，咁我咪輸錢。啱㗎，係。咁但係只係我嘅決定，就係喺度做一隻腳嘅時候，夠唔夠我1比1咁諗嘅？喺我嘅自己所謂嘅諗法上啦。咁你做1比1，你要做兩腳啦，或者做個 M 頭啦，呢啲咁諗法啦。咁你都要落嚟㗎。咁你落嚟夠唔夠我做1比1去保本去做呢件事咧？呢啲係我其中一個會諗嘅故事之一嚟。咁如果你冇諗嘅，咁你要麻煩你諗下，你每次去做 entry 嘅時候，你嘅防守就係單純就係，我想要1比7、1比10嘅 RR 啦，定係你係有故事、有策略地去諗一件事先？冇嘅，你今日或者之後，可能你要面對思考嘅嘢，你要諗呢啲事。好，仲要講咩？黃金跌落嚟，咁啊 BTC 呢講嘢係。咁啊，係啦，今日我諗差唔多啦，講咗3個 market 啦，咁啊又快噏咗一排。咁啊，大家覺得如果我依類型嘅部署啦，再加少少心態嘅日常應用啦，喺投機嘅市場裏面，覺得幫到手嘅。中意嘅支持下，撳個 long COS， 俾個 comment， 係啦，留言讚好，係啦，打表情符號，咁啊可以俾多啲人睇，可以做一啲嘅 forward 啦，係，咁亦都可以訂閱啦，支持下我啦。咁啊，小弟有 Patreon 頻道嘅，係啦，會多咗喺星期2同4會有類似依類型嘅。對每日嘅部署會有一啲嘅講述啦。星期6或日咧會有一個嘅復盤嘅環節，主要會復盤黃金啦、一啲嘅指數啦，同埋係 crypto 啦。係啊，咁啊外匯都會有嘅，視乎翻會員想聽啲乜嘢，我盡量講。係咁，多數星期6或日條片嘅篇幅係相對長啲嘅。咁啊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支持。咁啊，今日放假，希望大家都有個愉快嘅假期。好，再見各位，拜拜。